呢個就係 B 一層 double parking。哦，JEC 嗰個Hudson parking，但係佢而家嗰啲 charger 做晒咯，靚仔喎！我都未有機會睇到添。好啊，小心！佢嗰條鏈咯 ，energy change 咧。沙甸魚升降環儀機械式車架。